通常啲人佢見你紅嗰陣時，佢唔會有機可乘。見你折墮嘅時候，真係賤過隻狗，真係賤過地底泥，好容易俾人入到。即係個人跟住睇到個佢咪睇到個弱點，就好似我而家嘅一樣。唔單止打唔到飛機，性無能，冇屋住，仲要俾人沒收咗鎖匙，連揾室友入去間房拍片嘅機會都冇。其實我係俾人咁樣講出嚟嘅時候，心裏邊充斥住好多嘅不滿同埋好多嘅唔甘心。我真係接受唔到即係咁樣嘅事實。但係講真，一個人即係以我為例，可能好多年青人冇我咁大起大跌，咩未試過啊？之前玩奧數，因為有啲事，因為有啲老師唔妥我，唔想俾我上位，唔俾我參加比賽，搞到我身敗名裂，乜都試過啦。講真，之前踢波俾個守門員踢爆嗰條賓州，條輸精管斷開咗一半，搞到性無能。而家冇屋住，即係我即係講真，冇講呢單嘢先，即係講翻性無能嗰單嘢。性無能嗰單嘢，即係我之前踢波俾嗰個守門員，我唔知做咩事啦。講真係唔知做咩事啦。即係有乜理由咁準咧？真係，即係你接波啊，手窿又唔見你咁準，又唔見頭接得住。你咁樣嗰嘢對正我嗰條，唔係對正我高遠上五寸下五寸嗰位置，一嘢踢落嚟，唔係一嘢踢上去，一嘢踢上去中正嗰度，對正嗰位。講真，連一啲少少射力嘅空間都冇，完全係食晒你嗰一下，即係食正我高遠上五寸嗰個位，咪食正我高遠上五寸下五寸嗰個位，痛到不得了。輸精管斷開咗一半，呢件事之後我打唔到飛機，冇性慾，見到靚女都咁又點啊？其實呢件事我真係諗過自殺，諗過死，諗過跳樓死，諗過燒炭死，唔係諗過跳樓死，諗過割脈死，諗過燒炭死，諗過就咁行出大馬路俾車撞死。我真係諗過呢啲嘢，但最後我選擇係冇去自殺。我呢單都捱過到。講真，其實發生呢件事之後，我真係冇諗過去自殺。講真，所以而家我住酒店住到差唔多破產，真係諗得最痛嘅嘢都差唔多試過晒。性無能，冇屋住，流離失所，流失家園。而家係流離失所、流失家園嘅狀態。真係未，真係只係未，即係仲要破埋產，已經冇晒錢，真係嘅，冇晒錢，準備申請破產保護，其實都唔好，因為申請房我就要翻香港，與其咁，不如揾個深山地區或者揾個咩樹林匿埋佢，唔好俾啲警察捉到。仲好，其實美國咁大，講真，你匿喺啲深山度非法移民都未必有人捉到你。講真，其實我覺得做人嘅嘢好化。雖然同佢嘅鬥爭
係漫長而痛苦，而且佢佔盡上風，同佢鬥爭係冇着數。但係我會選擇繼續，因為呢個係我使命，呢個係拍片者嘅使命，呢個好重要，呢個真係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就要咁嘅狀態，冇晒，即係身上邊除啲衣物之外，底褲嗰啲，其實我冇着底褲嘅，其實，即係咁其實。因為我不嬲唔着嘅，講真，即係其實我睇翻幾條片，你都知我唔着底褲啦。成日講嚟講去都講呢樣嘢，即係叫慣咗口，其實改唔到口，因為冇辦法。可能即係身上嘅衣物都唔係好值錢，真係都唔知點算。即係因為其實如果你拍片見到我樣，你知我係幾咁痛苦。不過因為我唔可以拍個片，因為始終拍片我費事出樣，我真係都好麻煩。我拍咁多呢啲嘅片，講真。出樣都好大鑊，講真，即係都有問題。講真，因為大佬你知，我拍嗰啲片好多都係點樣講咧？係即係講真係好爆炸性嘅，大佬呢啲片講真係咪咁樣講，大佬真係嘅。而家我面臨呢個困境，就好似亞視嚟破產咁樣，都唔知點算。都唔知點算。其實我性無能都可以捱得過。其實我真係講真，其實咁多樣嘢，講真係未試過地中海同埋喪偶嘅啫。即係男人最痛嚟講，基本上樣嘢都試齊啦。破產又試過，性無能又試過，冇屋住又試過。有咩係未試過啊？除咗喪偶同埋地中海之外，因為仲有頭髮，真係都冇乜邊樣嘢真係未試過，真係我覺得真係咁樣嘅。OK。